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睇睇下一條第四條啦。咁第四條就係 HKMO 嚟嘅，呢條都係2026年嗰份啦。咁佢就話有條咁嘅 equation 啦，佢就話叫你計個 m 嘅出嚟啦。咁佢條式係 double root 嘅。咁呢個應該係個 quadratic 啦。我調一調位先。好，調一調位就即係 m 加一就乘以 x 二次減 x 減去 m 加一就乘 m 加二，跟住 m 乘 x 二次減 x。好啦，爆開佢啦，m 加一 x 二次啦。就減翻 m 加一 x 啦。嗱，呢啲又費事爆開啦，照寫翻得噶啦。呢個爆開就 m x 二次減 m x，嗱，跟住調一調位啦，咁 x 二次啦，應該係咪？好啦，呢度調一調過嚟咧，就負 m 呢度抵消咗，就減 x，就再減翻 m 加一，就再乘翻 m 加二等於零啦。咁啊，因為佢有二重根，啊，所以個 delta 應該都係零嘅。如果 delta 係零嘅話，咁啊即係 b square 減4ac 等於零。嗱，去到呢度咧，咁我哋 solve 二次方程嘅咯。好啦，咁啊呢啲都係我就唔計啦。誒，等陣先啊，負一嘅二次再加四乘一加乘 x 加一再 x 加二，好，計到啦，應該就會係4m 二次啦，加12m 啦，就加9啦，等於零啦。哦，就揾到 m 係負3 over 2啦。OK 啦，咁啊呢個都唔難嘅喎，呢個因為中四程度都做到嘅呢個，咁咪搞掂呢條。